留有一啲距離。哦，係啊，咁我視為仰望就好似好靚嘅河流咁樣咯。咁佢哋互相陪伴啦，但又留有空間。咁我就覺得好似人與人之間咁樣。咁所以我都其實你見唔見到小伴喺呢度？小伴。係啊，呢個就我都唔記得邊個係小伴。口嘅時候，即係我對上帝嘅禱告咯，同埋即係其實都係讓我更加相信上帝咁，即係去叫自己更加相信上帝，所以畫咗呢啲畫出嚟咁樣咯。係咁就慢慢人生入面真係有好多好複雜嘅博弈咁樣，無論係關係啊，定係工作啊，即係人際關係嗰啲嘢都覺得好難。即係真係會好驚行錯一步咧，就輸咗一盤棋咁樣。我就係你即係複雜同單純呢兩隻字眼觸動到，所以就畫咗呢幅畫。係啦，即係想表達呢個 message。我見你有好多鱷魚喎，但係嗰隻鱷其實好嘅。即係鱷魚佢其實係最初係小伴嘅恐懼嚟嘅。哦。係啊。manage 即係你有啲 manage 咗啦。係啊 manage 到，因為小伴一開波係一個好害羞冇自信嘅女仔啦，咁我就畫咗鱷魚代表佢嘅恐懼，但慢慢佢就識擁抱佢嘅情緒啦、恐懼啦，就同佢做咗 friend。呢個主題都係喺同朋友禱告入面，我就會發現有時啲嘢有幾咁近幾咁唔明，但係過咗2個禮拜又同我哋傾 catch up 翻嘅時候，原來有啲事情又改變咗，原來呢個人係咁嘅。啲沉澱物係會即係浮沉嗰啲粒子咧，你經過時間佢都係會沉到最底，咁就會清醒㗎啲嘢。咁都係 encourage 自己唔使過分焦慮咯，其實係。隨時間推進啊。係啊，咁樣嘅意思。又有隻鱷。係啦，好驚啊！散步喺石硤尾，呢個應該南昌村嘅，呢個係獅子山。跟住我就唔知點解，有可能有啲心事咁樣啦，你知藝術家係咁。我就行到呢一個，即係見到呢個畫面，我就即係個心仔就諗，唔知繼續行落去係點嘅咧咁樣。跟住我就突然間有呢一種好奇，同埋突然間就覺得原來我仲想知道下一段路程係點。睇年少人嘅，跟住有其中一個想自殺嘅小朋友，佢寫個遺書就係話：我已經對未來完全冇好奇啦。係啦，咁我就。